大家好，我系港珠。今集讲呢个话题咧，都几敏感，但系都可能有唔少嘅嚟到英国嘅香港人可能会遇到嘅情况，就系涉嫌或者怀疑嘅种族歧视啊！吓，咁今次点解要讲呢个话题咧？就系我喺社交平台咧见到有一个台湾人啦吓，我理解应该台湾人啦，佢就分享咧就系话，从旧年九月嚟到英国到而家咧，都不免遇到啲种族歧视。佢话咧已经收集到10次啦，好似啲贴印仔。贴纸咁咧，储都10次啦，咁样，咁佢咧就话分享下啦吓，佢自己英国留学咧遇到呢啲种族歧视或者涉嫌种族歧视嘅情况，咁佢讲咗4点，有4种情况啊，咁今次同大家倾下就系、有边啲我哋叫做可能咧系大家喺度会遇到嘅一啲，唔好话常见啦，系比较大机会有机会发生喺大家身上嘅一啲歧视或者涉嫌歧视嘅状况。如果各位观众听众你哋，都有一啲被人歧视或者怀疑被歧视嘅情况啊，而我哋冇提及嘅呢集边咧，欢迎咧喺下面留言同大家分享下。开始之前卖个广告，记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 我呢个 YouTube 频道，多谢晒你嘅支持。嗱，呢个原作者咧，咁啊佢讲边4点咧，我哋逐点讲下啦。嗱，第一点咧就系话行喺路上面啊，走在路上，突然有人同你讲你好啊，最好最常见啦，已经遇过 N 咁多次啦吓。咁佢讲呢个咧，我谂佢意思因为你好啊，即系话咧，见到你个样似系讲中文嘅，就行埋同你讲你好咁样。咁喺呢个文章咧，这个贴文出咗嚟之后咧，我见到下面都有人留言就话，喂，系咪你敏感咗咋？可能佢哋比较少见到。呢啲东方人，咁佢呢好有兴趣想同你接触下，咁所以呢就觉得几有趣，或者佢觉得呢佢淨识一句中文就係、你好，不如走埋同你讲你好啦，咁样会唔会係咁呢？咁但係呢个原作者就话其实唔係㗎，因为呢从佢哋嘅语气，从佢哋嘅举止呢，你睇得出呢佢係刻意走埋嚟呢，係有心可以叫做呢歧视性质嘅，有心想搞你咁样讲你好咁样，你带有一种嘲弄嘅口吻，带一种负面嘅一种语气啊，一种嘅表达嘅方式嘅吓。唔知各位观众同听众，你哋有冇遇过呢吓？可以讲下，会唔会你觉得你同我咁讲呢係会感觉到被冒犯。我知有啲香港人呢，佢哋係有少少耿耿于怀嘅，就係、你当咗我係 mainland Chinese 啊，咁呢度我唔做个价值判断，呢、这个睇法係好与唔好，啱与唔啱啦。有啲人会觉得，喂，你系你都同我讲广东话啊，你点解同我讲普通话呢？咁啦，当然啦，人哋鬼知你系香港人咩，系嘛？即系呢个系难嘅，坦白讲系正如啦，我哋点分到人哋系边一类型嘅西人呢？我哋俗语讲西人啊，西人就西人噶啦，其实西人有好多种唔同类型噶嘛吓，但系我哋唔识分噶嘛，系嘛？即系我哋就呢觉得咪即系外籍人士咪外籍人士咯，我哋会有咁样嘅睇法。咁同一道理，喺佢哋眼中，佢哋觉得你系中国人噶啦吓，佢点知你原来唔系中国啊？可能咧，原来你系韩国或者系日本。唔识分㗎嘛，係咪？更加唔好细节到就係话你係杭州定苏州定係香港定係台北㗎，係难分嘅。咁所以呢个呢未必真係咁容易分到。於是呢我会觉得呢个呢我未必完全同意呢个原作者所讲。咁因为你主观地去判断你觉得人哋带有恶意，但係唔系呢呢、这个你系有个主观嘅睇法，但係可能你真係冇恶意，唔知我哋真係，我觉得呢个呢疑中留情啦。第二个例子呢，佢就係话落雨担遮啦，有老人就同佢讲 ,You should give me the umbrella, cause that is made in China, 咁样。首先呢个呢我呢有啲奇怪性啦，咁当然都可能反映咗就係讲呢个说话嗰、那个本地人呢可能佢都有啲奇奇怪怪。点解呢我哋好理性去分析啦，你点知个包系 made in China 啦，姐姐。呢个世界唔系所有嘢都系 made in China 㗎，你唔好以为中国世界工厂呢就乜鬼嘢呢都系中国制造㗎。嗰把遮可能唔系中国遮做嘅，香港都有出名嘅遮厂，日本都有好正嘅一啲做遮嘅公司㗎。你点样见到担遮就话我哋 made in China 呢个第一问题啦，有啲奇怪㗎。第二似乎呢感觉被冒犯原因就因为你又系将所有嘢呢都扔咗去 China 嗰度。呢、这个呢就系点解会令人想到系歧视呢，种族歧视呢可能有几个层次。第一就系呢逢系见到你系一个亚洲人样呢，就将你联想到系同 China 有关，呢个系第一重嘅有啲人觉得被冒犯嘅原因。第二呢就系、喂，你系咪会睇低咗我哋，就系、我哋嘅专门就系做一啲所谓嘅价钱平啲嘅质素嘅产品啊，会唔会佢有个联想啊？呢、这个原作者就觉得
哇！你真係覺得我哋一定係嗰啲落後國家啊？一定咧就係做呢啲產品賣去俾先進國家。我唔知佢會唔會有乜諗法啊？會唔會可能我諗多咗啦？可能或者呢種諗法係不存在啊？但係話唔定咧，有啲人會覺得就係你好似 stereotype 咗啊！即係我哋成日講個定型啊，對啲東方人咧個背景有定型咧。呢個我覺得可能都係另一原因咧，令到呢個原作者覺得咧佢係被冒犯到係有種族歧視嘅嫌疑。第三咧就係佢話有啲僆仔就同佢。叫佢啊清倉啊，呢、这個咧就好明顯噶啦。清倉呢樣嘢咧，一定咧係帶有一種負面嘅。咁當然啦，你要真係揾個辯解就係我就話僆仔唔知啦咁樣。不過咧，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理由嚟噶。坦白講，因為據我所知啦，喺英國呢度咧，小朋友由小學開始咧已經有 PSHE 堂啊。佢哋咧係會學到好多呢啲我哋所謂嘅公民教育啊，呢啲咁嘅嘢啊，唔係國民教育，唔係愛國教育啊。系公民教育啊，佢哋系会教啲小朋友，譬如话互相尊重啊，尊重其他种族啊，嗱有冇成效一回事，但系咧唔可以话一个 excuse 话啲小朋友咧唔识呢啲嘢，因为我都知道呢啲课程入边佢哋系会讲呢个话题一部分，更何况咧就系尤其是我自己住喺伦敦啦，呢个原作者都系住喺伦敦，伦敦嘅学校入边咧可能会比例上系多啲一啲嚟自其他地方嘅学生啊，唔一定系话一定东方嘅，可能嚟自欧洲但系其他国家都会有。有，所以呢位小朋友呢，相对上会系比较习惯啲，至少以我喺伦敦嘅观察呢，系比较习惯啲遇到一啲唔同地方嚟嘅人，所以佢哋应该比较难会有一种好狭隘嘅一种咁样嘅睇法，就系、是、会觉得非我族类嘅系一啲比较负面，于是用一啲比较负面嘅字眼去 associate with 呢一个类型嘅族群嘅。所以如果你问我呢，有人同你讲清仓呢，尤其是小朋友呢。我会倾向认为咧呢种系带有恶意，即使佢觉得自己开玩笑都好咧，但系当然都系一啲唔应该开嘅玩笑啊！你可以话我过分认真，系小朋友同佢计较做乜嘢啊？但确实咧系有问题嘅，咁可能咧就教育佢嘅人咧，父母又好，师长又好咧，可能即系要花啲功夫啊！呢啲咧我认同咧系属于一种种族歧视啊！另外第四种啊，呢原作者所讲嘅就系被故意喷啲烟落块面嗰度。呢一个咧，当然你如果系当时一定好唔开心啦，无论有冇种族嘅成分都好啊，无啦啦俾人喷啲烟落去，你唔食烟嘅吓，咁啊，梗系觉得好难顶。就算你食烟都好啦，呢啲系人哋喷你块面嘅烟吓，咁你都未必会中意噶嘛，即系好似又觉得好似唔好卫生啦，好似唔好尊重啦，尤其是尊重啊，喷落你块面度啊，佢讲明系故意啊吓，咁所以我哋排除咗嗰啲譬如话个地方浅窄，又有食烟你经过嗰啲啦，嗰啲未必系啦，因为真系条路咁啊，大家都用有机会啦吓，真系咁啱都唔巧。但系如果系故意嘅，譬如特登拧个头过嚟向住你喷咧，呢啲无论系唔系种族歧视都好咧，一定系唔啱嘅行为。但会唔会因为种族咧？咁我又会觉得啦，我尝试今集咧用一个对面嘅角色啊，我就假设佢嘅个人唔系，我要俾个咩合理辩解就系、是。佢系唔系都做啲咁嘅嘢噶啦？系唔系呢个世界总有啲贱人噶嘛？贱人咧就一定世界各地都有，亦都唔会话分系咩种族嘅吓。佢可能咧对住其他人咧都会特登喷嘅，除非你话唔系啊，成条街行过啊，前前后嗰啲人都唔喷，系咧我呢个东方人经过先喷嘅，咁仲唔系种族歧视？嗱，如果系咁样咧，系咁样嘅 context 之下咧，就应该系同种族有啲关系。但系如果只不过咧。经过佢喷落嚟，而你又唔知佢系唔系针对你嘅种族咧，我觉得呢样嘢虽然唔啱，但系咧未必能到去种族歧视方面。但系如果好似我所讲，明显证据咧，咁我就觉得系啦。嗱，咁啊，有啲咩其他以上呢个原作者冇讲，但系港珠经历过嘅，可能会被人联想到有种族歧视嘅啲情况咧。嗱，有一次咧，我就喺伦敦。嘅中心地帶啦，即係叫做中心地帶 Westminster 嗰個 council 嗰度嗰個位置嗰頭啦嚇，咁啊見完個客啦，傾完啲嘢啦，咁啊喺個 office building 行翻落嚟啦，咁啊對面街有一個人咧，無啦啦咧就向住我就舉起個中指，咁然之後咧就大聲叫一啲嘢，雖然佢好大聲，但我都聽唔到，因為隔住條街中間有車行過，咁啊，但我好明顯係同我講嘅，頭先我睇得到咧，我哋有四目交頭啊，但係唔係帶有情愫嗰種啦，你四目交頭，我睇得出佢望住我。我亦都知道咧，佢系望紧我，我亦都望紧佢。咁佢系确定咗眼神接触嗰下咧，佢先举起只中指嘅啫。然之后咧就讲一啲嘢，咁啊，而且我隔篱桌冇人嘅，咁所以一定系望住我啦。我唔会误会咗啊，以为人哋咧系对我啊，有意思吓，全情达意咁样。原来唔系啊，同隔篱一个好老监嗰啲咧就唔系嘅。
呢一个行为系咪种族歧视呢？因为佢离我越行越远啦吓，咁所以我真系唔敢讲佢系唔系。但呢种情况啊，我都听闻过有啲亲朋好友佢哋英国咧都间唔中遇到噶吓，有啲会讲到明 Chinese 咁样啊。Go back to China， 咁有啲会讲呢啲嘢噶，即系我可能嗰个人都系同我讲啲，我听唔到咋，因为隔得太远。如果有呢啲咧，指明啊，就系同某个地点有关，同某个族裔有关咧，咁就系种族歧视啊。而呢个咧都系几常见嘅，即系 Go back to China 嗰啲啊，或者系只要你话你系某个族群嘅人，然之后咧就系有啲恶意或者大即系俾只中指你啊，give your finger 嗰啲咧，好有可能咧都系种族歧视。另外有一啲咧就系牵涉到肢体上接触嘅，例如有时偶然你都会喺街度行下，明条路好阔嘅，特登有人走埋嚟用个膊头撞你，系有啲咁嘅人噶。尤其是咧喺某啲比较 rough 啲嘅地方啦，系即系我自己喺伦敦做嘢住。如果你去到一啲比较相对上我会觉得唔系咁 decent 嘅地方咧，系有呢啲情况我都遇过嘅。咁呢个咧又系啦，如果佢喺条街度周围揾人，你系撩事斗非，周围揾人撞咧，未必系。但系如果你睇得出，譬如话一路行过去，大家迎面咁行，前面嗰几个人佢都冇咁做嘅，而前面嗰几个人都唔系亚裔人，喺唯独走埋你度嘅时候咧，就撞你一下咧，咁呢个就真系可能比较大机会系种族歧视。而港珠都遇过呢啲嘅，即系俾人撞呢啲。坦白讲，我都唔系太过在意啊，因为原因就系第一，我何必同佢计较咧，系嘛？唔通我捉住佢，你做咩啊？咁样，我其实都唔想嘥啲咁嘅时间。萍水相逢嘅人，咁佢做呢啲行为，只不过代表咧系佢嗰个水平低嘅啫吓，即系咧我完全唔会上心噶。以上呢啲咧，我哋都可以叫做一啲比较明显嘅，有行为上面噶，呢啲系比较显性啦。但有啲咧比较隐性嘅，呢啲咧就系我哋叫做可能融入咗个社会嘅普遍嘅规范入边，或者系一啲好似约定俗成咗，但实际上系唔啱嘅嘢嚟噶吓。例如咧，譬如假设啊，你喺公司做嘢，你喺职场上做嘢，有个所谓 glass ceiling 啊，你话下升佢上去某个位咧，升唔穿嗰个玻璃天花板。升職升唔到上去，你要發覺，譬如你做嘢間公司，全部咧都係清一色都係本地人嚟嘅，冇一啲係外來人口嘅，咁你就會懷疑咧，呢個係唔係一種隱性嘅歧視啦？就係咧潛藏咗喺公司嗰個升遷嗰個文化或者個 practice 入邊，而係冇 unspoken 嘅，但係人人都感受到㗎。呢啲唔係刻意明顯上行為上面主動去攻擊嗰種，但係咧係一種習以為常，令到好多人，但實際上係唔啱嘅行為。呢種咧其實都幾多下㗎，咁可能呢種都係一種嘅歧視。呢種咧未必係表現出嚟嘅，可能係潛藏喺文化入邊嘅一種，公司文化入邊嘅一種情況。咁呢啲可我會認為係屬於比較隱性啲嘅一啲嘅歧視嘅狀況。另外有一啲咧喺服務性行業咧經常遇到㗎，例如咧當你有一個亞裔人走入去個餐廳入邊咧，佢就俾另一個餐牌你。咁當然啦，你可以話啊，佢驚你唔識睇英文，但係嚴格啲嚟講，佢見你亞洲人就假設你唔識英文，就俾一個其他嘅餐牌你咧。某程度上已經係一種歧視嚟㗎，即係你 assume 咗人哋咧唔識嗰種語言 ，which 咧我覺得會惹起人反感啦，未必佢有惡意，可能佢係善意嘅嚇，咁但係係會令人反感。呢啲就係另一啲我哋叫做隱性㗎，佢唔係話一定係主動咁樣話 ，you Chinese go back to your country， 唔係嗰啲，但係你會有啲人尤其是比較 sensitive 喺呢方面咧，會覺得咧係多多少少咧有啲被冒犯嘅。咁講咗好多好多啲例子啦，都講唔曬，因為有好多好多嘅。我相信各位觀眾聽眾，你哋可能有更加多嘅情況，請大家喺下面留言傾下偈，大家又可以傾下偈啦，可以係大家分享下，同埋咧可以交流下嗰個睇法，會唔會覺得喂你講嗰個係咪真係種族歧視啊？咁樣嗱，講今集嘅目的咧並不是挑起族群嘅矛盾，或者係要警告啲香港人啦，準備嚟英國嘅咧有心理準備啦，好多種族歧視啊，其實並不是嘅。整體嚟講咧，港珠喺呢度嘅經驗咧都尚算唔錯嘅，我唔係好有一啲經歷係明顯地嗰種歧視嘅，可以剛才所講。咁就算有咧，坦白講我都覺得 no big deal， 我都唔好 care， 唔係話要縱容，而是有時真的我覺得不需要太過在意太過上心啊。今次分享就到這裡為止了，多謝你的收看和收聽，記得 comment like subscribe and share， 我們下次再見，拜拜。